今日你59歲生日喎，仲翻嚟加班做雞仔餅啊？係喎，今日生日喎，眼聲做完，翻去開飯。係啦，最近咧有啲網友評論啊，又話你做西餅，又出嚟整滷水，有人叫你做月餅佬喎，你點睇啊？嗱，首先咧，多謝大家呢段時間對我做點心嘅認可。其實咧，我接手呢間點心工廠咧，呢半年嚟咧，我成長咗好多㗎。平時咧，除咗整雞同埋整滷水咧，特別月餅季呢段時間，仲要做埋月餅、雞仔餅、鳳梨酥呢啲。老實講啦，以前我真係出嚟擺拍做宣傳嘅啫，到而家自己親手去做，啱啱開始係好難嘅。劉師傅咧成日同我講，做多啲就得㗎啦。做飲食一理通百理明，工多藝熟係冇錯嘅。嗱，俾大家睇睇我呢位油雞佬做嘅雞仔餅啦，唔差㗎。先唔講產品，我都想通過我嘅經歷，俾大家一個鼓勵。想做一件事咧，最好係當下。我都59歲啦，而家做雞仔餅一樣掂當㗎。從頭開始雖然好難，但係輕舟一定會過萬重山。